好啦，又係一個美好嘅 office day，有一個美好嘅 lunch time。今日繼續想同大家講下嗰啲有趣嘅情侶。咁唔知大家喺搭地鐵嘅時候有冇試過喺閘口遇過一啲難捨難分嘅情侶呢？即係佢哋咧就係好中意喺個閘口前面咧，由輕吻到熱吻到 French kiss 好耐都唔肯走嗰啲咧。咁啊，我不禁咁懷疑咧，其實你哋喺度拖咁耐，係咪因為唔想俾個男朋友女朋友入閘？即係入完閘之後咧，佢可能就會唔見咗㗎啦，有今次冇下次。甚至可能你個男女朋友好專一嘅，入完閘嗰一刻同你一分開，佢就會出軌咁樣。即係地鐵唔出軌，但係佢會帶挈我男朋友女朋友出軌咁樣。即係簡直係嗰一種咧，令人覺得有今次冇下次嘅感覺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永遠都要企喺個閘口嗰度，難捨難分。即係自從摩西分紅海之後咧，令到我不禁懷疑閘機係咪可以分情侶咧？其實我想表達嘅 message 好簡單，你要輕吻、熱吻、濕吻都好啦，你可唔可以行埋一邊，唔好阻住我入閘啊？好啦，咁今日嘅 lunch time 交就係咁先啦，拜拜。